但係 Wow！Video 好少影評，今日講下咧2026年 Pixar 嘅大作啊嚇，理想奇兵 Hoppers， 咁係玩個食字啦，理想嚇。咁我覺得用呢個名係幾好嘅 Hoppers，咁起碼唔會再用 Avatar 咁樣，但我唔講得咁清楚啦。咁 Hoppers 嘅意思可以係一個館，又可以講到漏斗，或者跳躍都得嘅。咁呢三個解釋咧，你睇到戲嘅時候都叫 match 嘅。咁導演係 Daniel Chon， 咁佢之前咧有幾套嘅動畫㗎，其中一個咧連續劇就係 We Bare Bears 嘅。咁佢2008年嘅時候有個 Boat， 即係狗跑得好快嗰個咧。咁所以咧對動畫嚟講咧，導演就應該唔陌生㗎啦，亦都係老手嚟㗎。咁佢當中嘅主角咧就叫做 Mabel 啊，咁亦都係一個亞裔人士，應該亞裔美國人啦。咁導演佢都係一個亞裔嘅美國人啊，配音係 Peter Curda。咁我唔識佢噶。咁最後咧，電影裏邊咧有一隻做 King George 嘅，咁配音咧就係 Bobby Moynihan。咁 IMDB 咧俾到7.7，咁 Rotten Tomato 咧影評人就93，哇觀眾都94，好高分喎。但係我貼緊咧就 IMDB， 即係一向我哋傾向保守少少嘅，咁大概係7.5分啦嚇。咁點解去唔到8分啊？咁我陣間會解釋下點解未必去到最入心。咁一向咧就先讚後彈嘅。咁所以講多少背景啦，咁主角設定咧 Mabel 咧就叫 Mabel Tanaka， 咁就係一個日裔嘅美國人啦。咁所以咧佢個婆婆咧 Grandma Tanaka 咧就住喺郊外裏邊嘅，所以就同大自然咧建立咗一個密不可分嘅關係嘅。咁就喺個背景裏邊㗎嚇。咁如果你按翻 trailer 嚟講咧，即係講到一個少女啦，佢嘅心智點樣移植咗落嗰一個嘅水瀨度咧，咁呢個都係精彩嘅地方。咁亦都我估唔到佢係咁樣移植法嘅，咁呢個都係特別嘅地方，都係個讚位嚟㗎嚇。咁仲有就係咧，當中個市長咧個 Mayor Jerry， 咁佢個真人咧同個市長樣都差唔多樣啊 ，John Hamm。咁 John Hamm 個真人咧同嗰個動畫個市長個樣都差唔多，幾特別嘅。讚咧就係咧嗱，雖然咧喺個角度啦，喺個標準又未玩到最癲、最喪、最狂嘅，因為始終都係迪士尼嗰個嘅兒童向電影咧，咁就唔會話玩到好癲狂嘅。咁但係起碼咧，我覺得佢有一啲嘅點子咧，都係估佢唔到啊！嗰啲反轉位唔錯嘅，同埋至少佢今次一個值得讚嘅位就係咧，佢可能痛定思痛啦，唔好再玩埋嗰啲迪士尼左膠洗腦片，即係睇嘅時候咧，你唔覺得係哇係咁塞啲嘢落你個腦啊，係咁要洗你腦啊，係咁一定要政治正確啊咁樣。所以今次咧單係呢一點咧，我覺得痛定思痛都係值得個讚位嚟嘅。咁佢啲一定係大路嘢，係環保至上嚇，要保育。咁你唔會覺得佢真係夾硬要教育你或者再教育你咯嚇？咁呢個都睇得舒服嘅。咁另一個要讚嘅地方就係咧嗰啲嘅動物嘅設定啦，咁啲水獺真係好得意啦。咁事實上我諗翻轉頭咧，用水獺做主角嘅動畫好似真係冇嘅喎。咁甚至揾 Beaver 水獺咧係特別嘅。咁啊而家可能係爭咗 Capybara 啊，啲水豚喎，啲水豚仲肥啲、蠢啲、核突啲。我覺得咧。即係水獺係幾特別嘅，佢又勤力啦，又可以捉水壩啦，啲牙又大力啦，所以其實係幾特別嘅。咁同埋設計到啊女主角 Mabel 咧，又癲癲得得咁樣啦，咁同佢做對手戲嗰個咧好穩重嚇 King George 國王嚟嘅，但係就戇居居嘅。咁呢個化學作用幾特別㗎。同埋我中意就係咧。或者當水獺咧講動物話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兩個唔同嘅表達嘅，嗰個表情同埋嗰個嘅外貌都唔同咗。我幾欣賞呢種嘅藝術表達，幾特別嘅。起碼你唔會咁悶咯嚇。佢講人話嘅時候一個樣，講動物話嘅時候另一個樣嚇。仲有咧就係佢嗰啲嘅動物嘅性格反差都特別嘅，可能大灰熊嚇，應該理論上係殘暴嘅大灰熊咧，佢都有溫柔嘅一面，或者就算係小動物、小昆蟲咧，亦都有惡死能登嗰面咯。咁我覺得幾特別喎，即係有時有啲嘢未必最絕對嘅，係咪人類就係最惡咧、最邪惡咧？又可能未必嘅喎。我覺得呢一個位都係值得反省嘅地方嚟嘅。第三樣我覺得值得讚咧，就係嗰啲嘅扭橋，頭先我講過啦，嗰啲反轉位好唔錯嘅。咁尤其是我自己角度咧，呢度嘟嘟嘟嘟，因為我引啲例子啊，可能唔好聽。我自己角度佢有啲位咧，即係可能係無心插柳成蔭咧，佢就 echo 翻阿尖爺嘅。咁依家話佢係俾人哋替換咗啦，咁啲人就話佢俾人 clone 啦。咁我覺得唔係俾人 clone 嘅，但係替身嗰方面咧，我都係傾向有80%係相信嗰個係替身嚟㗎嚇。咁呢一方面就幾特別喎 ，echo 翻我哋而家時事嘅，我諗咁啱嘅，得咁巧，但係特別嘅。同埋我都係一向都欣賞咧，即係老外嗰個自由空氣、自由土壤咧，俾佢天馬行空咁發揮啊！
即係可能開頭咧上半部啊嗰個引入等等咧，我覺得都係嗰啲嘢啫，係咪啊？你都係啲環保 L 嚇環保膠啊，嗰個套路都係差唔多。但係你去到高潮位啊，或者慢慢開始有啲高潮迭起嘅時候咧，我有啲位估佢唔到都爆笑咁，呢啲都係值得欣賞嘅地方。咁當然爆笑位就唔係真係太多。我有一個位係真係狂爆笑嘅嗰度，我笑得最大聲啦全場。咁其他位有時都會笑一笑，都幾特別，幾得意。仲有婆孫情啦，嗰個首尾呼應都好唔錯嘅嚇。咁嗰個嘅圖畫說故事都好有力嚇，因為大自然又咁靚啦。咁佢兩婆孫一齊坐喺度欣賞大自然嘅時候咧，真係非常治愈心靈嘅。咁呢個好易明白，同埋都俾咗一個解釋，就係點解大自然可以治愈心靈咧？我都欣賞一個解釋，就係我哋就會感受到我哋係屬於大自然嘅一部分 ，part of nature。咁以至到咧對比翻我哋自己個人嘅問題嘅時候，就變得不外如是啦，係咪啊？一來我哋自己人即係70-80歲嘅啫，但係睇下棵樹，我喺度我演繹㗎嚇，70-80歲咁，但係睇下棵樹可能哇過100歲，可能仲老過你阿爺嚇，你死咗棵樹仲喺度，咁有時咁樣嘅角度去睇嘅時候，我哋嘅問題算得係咩咧？係咪啊？我哋始終塵歸塵，土歸土啊！我哋都要翻去大自然嗰度。不過聖經講多句，靈咧就要翻去見神，但係我哋個肉身咧歸回塵土。好啦，最後就少少彈多趣嘅。彈嗰個位咧一樣，即係一樣係講到環保嘅時候咧，又係啲套路咧，咁其實都估到嘅。尤其是可能頭嗰15分鐘都係嗰啲嘢嚟嘅啫。咁但係頭先我講咗啦，由個少女點樣去轉移心智咧，去到呢個嘅 Beaver 水獺度咧，咁呢方面係特別嘅，佢有啲嘢修正咗，令你估唔到或者唔會咁直線咧。咁呢啲都係值得讚嘅地方，但係都係嗰句啦，始終都係大環保膠嘅路線咧。我又覺得唔係太特別嚇，都係一啲公式化嘅嘢，因為始終即係大製作、大投資咧，咁佢都係要保守啲、小心啲嘅，所以唔可以玩到咁盡咯。所以其實讚位同彈位都係呢度嚇，佢有去突破嘅嘢，但係突破得夠唔夠多咧？咁梗係唔夠多啦，始終卡通片嚟啫嘛。甚至可以話環保膠呢啲嘢都係舊酒新瓶啦，來來去去咁噶啦。你啲背景設定啊，跟住我落去啊，都係套路，都係老土嘅，有啲冇辦法。我會覺得有幾個位我係悶嘅。可能因為都估到嘅時候咪悶咯，同埋咧影評就話啦，佢係大人向一啲嘅，啲笑料冇咁多嘅。咁我自己角度咧，我數嘅笑料有時都數到多到數唔到。咁我覺得啲笑料其實都夠嘅，不過你爆笑咧可能得1-2幕到啦，1-2幕到啦。咁但係其實我都好唔錯啦，你引到我咁樣可以大笑。咁但係佢話嗰個教傾向成人向一啲，因為佢傾到係計謀啊嚇。策略啊，一齊開會啊，呢啲可能細路仔睇唔明嘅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係咪真係咁大人向呢？我又唔係好覺得。但係始終大人細路係啱睇嘅嚇，各取所需咯。你睇得幾多，明白幾多，咪就係咁咯。各取所需冇問題嘅。咁只係我覺得係咪真係咁大人向？我覺得唔係嘅。咁可能視乎你邊一種大人啦。喺我呢一種嚟講啦，我覺得都係不外如是啫。有咩策略可言呢？咁樣嚇爭啲嘅。如果你問我呢，策略上有精彩嚟講呢，始終都係去翻 Toy Story 1、2、3啦，最盡冇啦嚇。咁之後嗰啲都係越嚟越為拍而拍㗎啦。咁即係所以，如果係大人細路都啱，笑料又盡嚇，又爆笑，又估佢唔到，又有策略呢，我自己咁數呢，始終 Toy Story 1、2暫時嚟講係最佳嘅喺我嗰度。咁而家查翻，我自己都覺得除咗 Toy Story 1、2、3之外咧，我自己覺得 Monster Inc 嘅第一集都非常唔錯噶。咁最後就 The Incredible 第一集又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即係當中即係大人細路都睇得開心啦。佢當中有佢特別嘅反轉位，真係謀略嘅。我都覺得大人都覺得唔錯，呢個策略唔錯嚇。咁所以如果一對比咧，就豬肉在前嘅時候咧，我自己始終都覺得呢一套 Hoppers 咧，係比 Toy Story 1、2、3啊、The Incredibles 啊同埋 Monster Inc 咧，仲係爭一啲距離嘅咁嗰啲以上咧，我可以俾到8至9分甚至可能10分經典都冇問題。但係呢一套咧仲咧有啲位爭啲，起碼入心感動位咧未到去咁入心咁感動。你話去到係咪好有謀略策略咧？又唔係嗰啲啫，都唔係嗰皮咁所以爭啲啦。
仲有第三個要談一談就係咧，我唔知道，始終佢都總係有啲政治正確嘅，即係譬如話用亞裔人士做主角啦，唔係唔得。咁但係你 Big Hero 6裏邊你都解釋到，因為你一班英雄啊嘛，超人啊嘛，咁我當你係 Power Rangers 啊，源自日本咁樣，咁你用翻一個男仔係日裔美國人，咁都講得通啦。咁但係你之後嗰啲講到中國人家庭啊，變咗個熊貓啦 ，Red 啊 ，Turning Red，咁我覺得已經有一個中國人女仔啦，亞裔嘅美國人啦。咁依家呢度又係一個日裔咧，我自己角度我覺得啫，會唔會多咗啲咧？即係我期望入嚟去睇一套美國動畫，你係咪應該俾翻啲鬼妹我睇下咧？我想睇白種人喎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可能係白雪公主，我真係想睇白雪雪睡公主，我真係想睇白人。咁但係你而家又係一個亞裔，我自己覺得係唔係多咗啲啊 over 咗啲咧？嗱，呢個我哋講挑剔啦。同埋阿婆婆咁樣講真啦，係咪亞洲人個鼻就係真係又扁又圓咧？未必個係咁噶嘛。咁呢個可能都係一個 stereotype 嚟㗎，你即係定型嘅將我哋個外貌。咁我只係覺得婆婆個造型唔係咁討好嘅，係慈祥㗎啦，係典型亞洲慈祥樣咯。但係點解一定要咁咧？我又覺得爭啲嘅，我視覺效果我自己覺得唔係咁靚嘅係慈祥老人㗎啦。咁但係我可能想睇下啲鬼妹鬼婆喎，我都唔知係咪隔咗好耐啊，都未有啲鬼妹鬼婆做主角，好似永遠啲白人唔做得主角咁樣嘅。所以某程度咧都仲係有少少政治正確嘅嘢，但係冇辦法啦，因為導演咧都係編導之一啦，有3個編劇導演都係啦，其中一個Daniel Chong，咁佢自己都係一個亞裔嘅。咁應該係中國美籍嘅，咁可能多少少佢都想將自己投射落去個主角度啩，可能係咁樣啦。咁但係講到尾，我都係想入迪士尼咧，我就係想睇一啲美國嘢啊、鬼佬嘢咯。我唔係想入迪士尼嘅時候，可能睇日本嘢啊、睇中國嘢咯，唔係呢回事咯。同埋咧，動畫創意係非常緊要嘅，但我自己覺得咧，嗰個 ending 咧，某程度就有啲似 Wild Robot 咁樣。我唔講咁多啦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呢個位，又要扣少少分啦。又或者鯊魚又似 Finding Nemo 嗰條鯊魚咁樣咧，雖然你話可能係陸上鯊魚咁樣，但係特別又唔係去到話咁特別。即係你話創意嚟講咧，我又覺得唔係好夠。咁呢個位又係扣少少分啦。同埋最後覺得冇首金曲托住咧，又係爭啲嘅嚇。即係你唔會話好似隻 Beauty and the Beast 話時都有首金曲啊嘛，小魚仙嘅 Under the Sea。咁依家呢套就冇啊，爭啲啦。不過無論點都好啦，即係講到尾啦，我覺得呢一套咧就好過對上2套好多嘅，可能好過 Elio 啦。Elio 咧真係悶咗啲嘅，佢更加保守，更加小心，冇乜一啲精彩突破位。今集佢有佢嘅突破嘅，有佢嘅新意，咁呢個好唔錯㗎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需要揾一啲咧，即係好似 Toy Story 1、2、3、The Incredible 啊，同埋 Monster Inc 第一集嗰種嘅級數嘅時候咧，喺個角度就未到嘅。但係呢個都係一個優質嘅作品，我可以俾到7或7.5都可以嘅。如果你非常嘅影評咧，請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